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前幾日咧就去咗唐人街一間泰國餐廳度食嘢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呢度嘅物價啦。咁一入到去咧，佢嘅裝修都整得好靚噶。呢一間泰國餐廳比較正宗同有名。依家見到咧就係魚嘅 special， 跟住佢有啲炒飯啊、炒麵啊嗰啲嘅，有啲花，有啲 pad thai 咯。平均價都係18至到去30零蚊左右。咁呢啲就係一個餸咁樣啦，所以會貴少少咯，單嗌。咁我哋嗰日嚟呢度呢，就係 lunch time 啦，又唔知食啲乜嘢喎。我又見到好多人呢都嗌個 lunch special， 有湯有小菜。咁我哋又食唔到太多嘢喎，所以就學佢哋嗌啦，就嗌咗2個 lunch set。呢個就係牛肉豆瓣醬河粉，辣嘅。我嗌嗰個呢就係黃咖喱薯仔雞飯。我都可以見到啦，有湯有個沙律。煮食咁樣咧，咁佢嗰個呢，就係因為係佢哋話係花嚟嘅，咁就有啲配菜啊咁樣自己整落去。總括嚟講都唔錯嘅呢一間嘢。你冇睇嗰個麵呢，好似怪怪地咁嗰隻顏色，食落去幾香嘅。但我見到好少人嗌呢一隻，大多數都係嗌飯。咁我哋就開動咯。我哋呢一餐呢，就食咗41蚊幾，我覺得呢個價係一般咯。唔算好貴，同埋佢而家驚你啲人唔消費啊，所以猛咁整啲特餐出嚟。咁我哋食完嘢呢，就想過隔離買杯奶茶。呢一間都比較好飲同有名啊。我哋買咗個聖長杯，7蚊8毫幾。咁你哋又覺得喺呢度消費貴唔貴呢？可以喺下面留言啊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